好，我哋繼續延伸翻呢個石排輕鐵站，咁啊行過嚟啦，咁樣喺呢個位置上翻條天橋，係啦，上條天橋。咁其實都係嗰分零鐘嘅啫。咁我哋繼續去邊呢？今日我哋係會去，係啦，呢度又係有崇真啦、宣道啦。咁我哋會經過呢條天橋。咁如果我哋要去返呢兩間嘅中學咧，崇真書院同埋宣道中學咧，我哋可以如果喺石排站落車，咁我哋可以經返呢條天橋啦。好短嘅啫，其實個路程好近嘅啫。咁經呢條嘅斜路，咁基本上就好快就返到去㗎喇。咁其實好多家長咧都會關心一樣嘢啦，就係話：哇！如果好天氣好曬啊，即係好天曬落雨淋啦。咁呢度嗱天橋有瓦遮頭先啦，係啦，有瓦遮頭。咁出到去係都係冇㗎喇，但係唔會太遠嘅。咁但係都係我平時都會同大家講啦，最好帶條把遮啦，因為無論返學又好，返工都好，都要準備定一啲雨具。咁我哋其實一落到嚟呢個位置咧，已經係崇真書院啦。咁隔離黐住嘅就係宣道中學。咁其實都係啦，而家即係我環顧翻屯門區內一啲嘅中學啦、學校啦，其實個路程都係不外乎於5至10分鐘啦，即係又唔見得話係好遠。崇真書院咁啊，今日天氣見到個天都有少少黑雲，但係其實都係曬嘅，係我都幾熱。咁我哋就嚟到校門啦。嗱，咁我哋經過崇真書院啦，咁就隔離就係宣道中學啦。咁我都想補充翻少少，頭先嗰個係後門嚟嘅，崇真一個後門。咁我哋跟翻個指示去睇咧，就應該喺另外一邊嘅正門入去嘅咁樣。咁我哋就可以睇下究竟係啦，行埋嗰邊正門，如果我喺呢邊又需要幾多時間咁樣咧？嗱，嗰邊有斜對面，遠處都見到有兩間嘅小學啦。呢邊就係斜對面呢邊啦，呢度就係田徑啦，有何壽基小學啦，同埋有呢個蒙黃花沃紀念小學嘅。呢度都比較多一啲學校。宣道啦，呢度會畀人個感覺咧，就係比較好似好開揚個環境都嗱，而前邊係啦，見到藍色嗰間咧，都係一間區內都好多人熟悉嘅一間小學啦，保良局莊啟程第2小學啦。
咁亦都遠處呢邊咧，又會見到有兩間中學。係啊，呢邊都幾多中學啊呢度。好，我哋行前少少先。我冇專登行快啲嘅，我都係一個均速咁啊行啦。嗱，離遠左邊嗱藍色隔離咧，藍色學校小學隔離咧，其實就係8週年啦。咁啊，再隔離呢一間就係沈香林中學啦。咁喺呢邊入口咧，就會嗱呢邊就係一個停車場嘅位置啦。咁呢度咧就係崇真書院個入口啦。咁其實都係多幾分鐘。好，介紹呢度，下次再同大家去介紹啦。拜拜。